作為醫生，我專注於人體最精密嘅結構；作為攝影師，我追求嘅係大自然最純粹嘅瞬間。其實開始影相嗰陣咧，我有個朋友啦，就開酒家嘅，咁但係佢又好中意影相喎。咁佢就有一次我去食飯啦，見到佢好多相擺咗喺個酒家裏面啦。於是我就問佢，佢話：你放咗工嚟揾我啦，咁去影相啦。咁我就夜晚去到佢個酒家，咁去到嗰度咧，原來係影咩咧？影佢個魚缸。咁個魚缸裏面咧，就影啲蝦同埋嗰啲魚啊咁樣。咁自從嗰次影咧，就帶曬相機去影，影咗出嚟咧，有啲蝦同埋啲魚嗰啲直情 portrait 啦，即係大頭相啦，咁影出嚟非常之有興趣啦。就係咁樣開始咗咧，我就攝影生涯啦。咁如果正式影風景相咧，就係2018年。2018年咧嗰陣就去咗挪威，因為挪威嗰度冰天雪地啦，就啲景好靚嘅。咁同我平時喺香港見到啲景梗係唔同啦。咁嗰次影景咧就跟咗一個好出名嘅 photographer 啦，係啲外國人啦，就去影。咁嗰陣就得我同佢兩個影啫。咁我太太又跟埋一齊啦。咁就自從嗰一次咧就跟咗影之後咧，我就對風景相咧就非常之有興趣啦。嗱，最難考嘅一個試咧喺攝影界嚟講咧，就係呢個英國皇家攝影學會嘅高級院士。咁其實要用好多時間同埋好多年去花費諗一個好好嘅組織一輯嘅相，大概20張到。咁你要揾到個好嘅題材，然後發揮，例如風景啊、生態啊、人物啊，咁又要每幅相咧都要有個故仔喺度，而經過個好嚴密嘅評審。咁所以咧好多年，好多人用咗好多時間，都係未必一定考得到。喺大概2012年，我就好僥倖咁考到呢個試啦。咁呢個係我呢個攝影裏面嘅一個里程碑啦，我亦都好開心。之後咧，我就參加咗好多國際嘅攝影賽啦，例如呢個巴黎嘅攝影大賽啦，同埋呢個東京嘅國際攝影大賽啦。我參加巴黎影嗰個相咧，主要就係影我喺納米比亞夜晚用咗大概4-5個鐘頭去影嘅一個相。咁係一個銀河系嘅，咁係一個，因為佢納米比亞咧係個沙漠地方，好多嗰啲枯萎咗嗰啲樹。咁我用佢枯萎嘅樹做前景啦，然後就夜晚成晚嘅時間嚟到影佢嘅銀河系，咁將佢配合起嚟就影咗一幅相出嚟。而呢幅相咧，我覺得個構圖啊、光線啊，我都好喜歡嘅。咁亦都能夠得到呢個外國嘅評審團嘅垂青啦。咁佢哋將佢用咗當年嘅一個金獎啦。咁嗰個東京攝影大賽咧，我就參加咗2年啦。喺2024年咧，我就攞咗幾個金獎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用一輯納米比亞影嘅，都係一啲銀河系嘅相啦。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影，其實喺香港影嘅。呢個就係影火車站，係高鐵站。其實高鐵站如果你有去留意咧，如果你平時去搭高鐵咧，你睇下佢嘅天花咧，其實係好靚嘅。佢有唔同嘅組合啊、構圖啊、光線啊。咁我就用呢個影咗，亦都有8至10個相。另一個我中意嘅獎咧，就係英國皇家攝影學會舉辦嘅一個叫 Travel Photographer of the Year。咁呢個我就舊年好彩啦，亦都係憑我一幅喺Slovenia係影出嚟一個關於教堂早上嘅相啦，就攞咗佢哋其中一個組別嘅榮譽大獎。咁呢個獎咧其實都得來不易嘅，因為佢亦都係經過一個好長嘅評審啦，喺眾多咁多嘅參賽者裡面揀出嚟嘅。而呢幅相亦都係我好喜歡嘅一幅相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就係我啱啱開始影相冇幾耐嘅得咗一個獎，就係 Versace 一個牌子咧，佢喺香港咧就一個公開嘅攝影比賽，就徵求一啲相片咧，希望嚟用擠落佢哋一個新出嘅袋，做一個 pattern 咁樣啊。咁
咁我就好僥倖啦，影咗個用香港嘅鐘樓做題材嘅，影咗幅相。於是佢哋用咗呢個鐘樓嘅相片咧，就 design 咗一個 pattern 出嚟，擠咗佢嘅袋裡面啦。咁喺納米比亞影銀河咧，其實個經歷都幾特別嘅，因為你成晚唔瞓喺個沙漠中間，又冇地方，又凍，因為嗰陣時係納米比亞嘅冬天，咁啊凍，夜晚係得幾度，咁你又成晚對住個天，咁同埋周圍咧你又要冇光線啊嘛，咁所以佢有啲野生動物噶嘛，有時你影一下相隔離有啲動物叫你又唔知，因為佢嗰度可以有獅子嘅原來。亦都有啲炮嘅，咁所以咧有啲危險嘅，咁嗰個經歷係幾特別啦。影呢個冰島嘅 Diamond Beach 嘅相咧就比較危險啲啦，因為你要走埋個冰嗰度，等啲浪衝埋嚟，要影一個由水同個冰造成一個好好嘅構圖，咁所以你要等嗰個時間發生啦。咁但係當個浪衝埋嚟嗰陣咧，可以係裝你成個人衝咗出去個大海度，亦都要你走得好快啦。個浪衝完嚟影完相，你就要即刻離開。咁我都係因為咗影呢幅相咧，就唔見咗一個相機同埋一支鏡頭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次幾個外國朋友去 Alaska 度影啲雪景，咁我哋揸咗架車出去啦。咁風和日麗，好好嘅。咁嗰啲朋友影下話不如揸出深入少少嘅地方影啦。於是啊揸咗入去啦。點知入咗去咧，你知啲雪。原來嗰啲路咧，你好難預計，個車轆就食咗喺啲雪裏面，咁唔喐得啦。咁於是我哋用盡方法啦，又推車又鏟雪咁樣，咁推咗好耐都未得。所有電話都原來接收唔到嘅，原來喺 Alaska 係等下，終於有一個朋友啦，就個電話終於個 WhatsApp 有少少信號，咁於是就 WhatsApp 翻俾我哋喺住嘅酒店嘅朋友啦，派咗2架直升機嚟接我哋。咁嗰架車咧，終於原來佢哋用咗8個鐘頭，用一架好巨型嘅鏟雪機鏟晒啲雪先拖翻架車翻去。咁嗰個就比較難忘嘅事件啦。我有一次同班朋友一齊咧去咗呢個Bolivia 同埋智利嗰邊去影相。咁我哋喺啲山區度影啦，嗰度有好多嗰啲羊駝。點知突然間我攞支長鏡去影嗰支200mm長鏡對住嘅羊駝影，咁影下嗰隻羊駝突然間向住我跑過嚟喎，咁跑過嚟咁我就照影佢啦。點知佢越跑越近，將個鼻終於撞埋我支鏡嗰度，嚇我一跳。咁嗰次我都幾驚，點知撞完之後原來佢係貪玩，佢唔知呢個係乜嘢，佢以為有嘢食，所以佢伸咗個頭到我個鏡頭裏面。其實攝影嚟講咧，就係我公餘嘅一個好大嘅興趣啦。咁其實你話用幾多時間去準備啊？其實嗰啲都唔係問題，因為當你放低咗你嘅工作之後，你可以有時間去發揮你一啲幻想力啊、創造力啊。其實嗰個時間對我自己嚟講係覺得係享受，所以我從來都唔覺得嗰個係一個犧牲什麼時間嘅。我諗好多影相嘅人都係有同一個嘅感覺啦。影相嘅人係唔記得時間嘅，只會影到好忘形嘅啫，連食飯又唔記得，瞓覺又唔記得，屋企有咩嘢都唔記得。咁影完一輯相翻去，只要你攞到一幅好嘅相咧，嗰種欣慰咧，其實比你付出幾多咧，都唔成正比嘅啦。咁講翻影我哋香港本身啦，其實香港咧，我哋平時我中意影街啊嘛，咁你知放工係容易，同埋中間食 lunch 嘅時間都可以隨住揸架相機可以周圍影咧，影下周街發生嘅嘢啊。其實香港有好多細嘅街道咧，如果你只要慢慢去行下影下咧，其實好多光影嘅相可以影到嘅。咁香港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每年嘅2、3月咧都好大霧嘅。咁原來只要你係一個風景嘅攝影師咧，你都唔會係走漏呢段日子嘅，因為香港嘅霧咧世界出名嘅。當你去到太平山頂啊、大帽山頂啊、飛鵝山頂，你睇到嗰啲霧咧，你會覺得呢個地方好似同你想象嘅香港係完全唔同嘅。
咁喺香港影相咧，其實有一個難處，因為原來喺你好熟悉嘅地方，你影到一幅好靚嘅相係好難嘅，因為你見慣咗啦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佩服好多香港本地嘅攝影師咧，佢可以影到一啲哇好突破啊、好靚嘅相。其實我除咗影風景咧，我仲中意影生態啦，同埋影下啲周圍人同埋啲人民生活嘅。咁我曾經就去過印度5次，自己一個人就去到嗰度揾咗個當地嘅攝影師，就周圍就周街影。但係點解要去5次咧？因為原來印度嘅街頭同埋所有嘅環境嘅地方咧，係每個地方每個位都唔同嘅。咁同埋印度係一個好有色彩嘅地方，同埋好有啲人民唔同嘅氣氛，而香港係冇呢種咁嘅感覺嘅。你會影到佢哋啲細路仔啊，周街行啊，周街玩啊，同埋啲人咧，周街可以食嘢啊，當周圍都係去做嘢嘅地方，同埋食飯嘅地方，同埋生活嘅地方都係喺埋同一條街。咁你慢慢逐條街去細味去影啲相咧，其實得出嚟咧，我影嘅相咧，我覺得個故事性好強，所以我去咗印度5次。咁另外一個題材就係影生態動物，因為生態動物咧，而家我影咗風景之後咧，我好中意。如果將一幅相有一個動感同埋生命力咧，如果有個動物啊，或者有啲人物喺裏面咧，嗰幅相係特別靚好多嘅。咁所以我諗我再下一次咧，會發展多啲喺非洲啊、撒哈拉沙漠啊，影一啲關於動物嘅風景相。其實就西藏我好中意去，但我今日都未去過，因為好多朋友都去咗啦。但係西藏我睇過啲相嚟講，同埋個氣氛咧，我中意嗰啲人民嗰啲相啦，同埋其實西藏嘅風景好靚嘅。咁我諗呢笪地方我將來一定係會去。咁另一個就新疆啦，新疆好多人都去過，但係始終我今日都未去過。喺今年4月24至26日，我將會舉辦 Wonderland 攝影展，同埋出版我第一本嘅攝影集。期待同你一齊分享我眼中嘅世界。